Hello，咁我就講下呢個海王島嘅廠副本嘅細節版啦。OK，咁好啦。首先，呂帝就知道路飛有個缺點就係怕水嘅。OK 啦，知佢怕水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好啦，咁呂帝知道路飛怕水咯喎。然之後咧，佢就連埋紅髮啦，就一齊撥啲水俾佢。跟住佢又連埋阿卓羅啦，一齊撥啲水俾佢。跟住佢又連埋路飛嘅親戚啦，一齊撥啲水俾佢。跟住然之後佢又連埋佢嘅舊朋友或者舊同學一齊撥啲水俾佢。佢又連同海軍一齊撥啲水俾阿路飛喎。係啦，咁究竟呂帝點解明知路飛係怕水，佢食咗惡魔果實係怕水，點解咧仲要撥水俾佢咧？係啦，點解而唔係呂帝同阿路飛一齊撥啲水去俾阿羅咧？係啦，阿羅都係食咗惡魔果實嘅能力者，都係怕水噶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咁而呂帝同埋路飛點解唔撥啲水俾阿艾斯咧？係啦，咁首先呢個問題，究竟阿呂帝係咪真係中意阿路飛先？係啦，你明知路飛係怕水噶嘛，你仲要同佢師傅同埋同佢嘅同伴同埋佢嘅親戚、佢嘅同事同埋政府背住阿路飛一齊攞水撥阿路飛，咁你覺得路飛同佢哋仲有冇相處嘅餘地啊？我想問下大家嘅意見。